大家好，我係 Lufa， 今日請咗我嘅 partner Kenji 嚟同大家一齊做啲幫大家可以鬆到條腰或者舒緩下腰痛嘅一啲動作，係主要係鍛鍊大家個盤骨啦，同埋做一啲大髀嘅拉筋嘅動作嘅。咁我哋首先第一個動作咧就會係學習點樣控制我哋個盤骨去做到一個前傾同後傾嘅動作。咁大家可以一齊嚟試下。咁麻煩 partner， 我哋可以叉住條腰，咁咧手指公就會喺個背脊後面嘅，係啦，側身對住，係啦。之後其他手指咧就會喺個大髀前面呢個位，咁我哋可以做一個盤骨前傾後傾嘅動作啊，係啦，繼續做，係啦，我哋做10下，咁大家可以望到咧，partner 示範緊啦，我哋喺前傾嘅時候咧，就會係手指公盤骨嘅後面轉前。直至手指公高過前面嘅手指，佢好似一個位置咁樣。向翻後嘅話咧，就會係食指嗰邊高翻過手指公，做一個後傾嘅動作。係啦，我哋可以一齊做多5下。咁大家應該會覺得咧，前傾後傾呢個動作係我哋個向前傾嘅時候咧，就會係條腰有少少向前突嘅感覺。後傾嘅時候咧，腹肌同埋個 pat pat 就會一齊收緊去做到呢個動作出嚟嘅。咁大家可以感受下自己做邊一個向前定向後嘅時候，條腰會舒服啲。平時緊張嘅感覺會覺得被舒緩嘅感覺就停留喺嗰度耐啲啊。係啦，好，我哋試下轉個正面俾大家睇多，有另一個角度去參考下。係啦，我哋盤骨向後傾嘅時候咧，大家會見到前面呢個位好似有折埋咗，因為我哋個腹收緊咗，就會有呢個感覺。我哋向翻前傾，慢慢向前傾嘅時候，個腹就好似拉長咗，因為個腹肌依家係拉直咗，有啲拉筋咁嘅感覺嘅。我哋做多1下，咁都係啦。大家應該會覺得平時條腰如果好緊嘅話咧，咁樣前後轉完鬆動咗之後會舒服啲嘅。咁大家可以喺舒服啲嘅嗰個位置度停留耐啲。好，辛苦晒 partner。咁之後咧，呢個係盤骨前傾後傾係我哋嘅第一個動作。咁第二個動作咧，我哋會做啲盤骨左右轉嘅動作嘅。咁又係大家可以跟住一齊做啦。咁麻煩 partner，我哋都係要叉住腰嘅。咁咧要小心我哋轉嗰陣時咧，唔好個膊頭轉咗啊。係啦，個膊頭、心口都係面向住12點鐘正前方嘅。我哋要轉嘅咧都係個盤骨 ，partner 可以試下。係啦，大家可以見到啦 ，partner 個膊頭個心口冇喐嘅。我哋可以做翻個，大家可以諗下自己個褲頭帶向左少少向咗11點方向，褲頭帶向右向咗1點嘅方向，做一個轉嘅動作。咁又係大家如果平時會有其中一邊嘅腰緊嘅話咧，咁呢個動作亦都係會舒緩得到嘅。係啦，partner我哋做多2下。partner我哋可以做個大髀試下喐少啲，之後做翻你啱啱一開頭做嘅嗰個出嚟，係放鬆少少。啱啱一開頭你做得好好嘅呢一下，係啦，冇錯啦。呢一個我哋向左轉嘅時候，右手會前過左手；向右轉嘅時候，左手會前過右手。係啦，我哋做多1下，係啦，非常之好。向右冇錯，我哋又試下轉一個角度俾大家望得清楚啲。係啦，我哋向左轉咧，係啦，大家會見到個右手係前過左手嘅，向右轉就會左手係前過右手啦。喺呢一個角度，係啦，做多2下我哋。大家平時如果條腰有一邊零舍緊嘅話咧，可能轉嘅幅度會有唔同，甚至乎有一邊係轉唔到嘅。咁我哋就可以練習多啲呢2個動作啦。好，辛苦晒 partner。OK， 我哋啱啱係教咗大家有少少同大家分享咗盤骨活動嘅動作啦，主要係我哋嘅腹肌啊、pat pat 啊、大髀嘅肌肉去出力嘅。咁之後第2個動作咧，我哋就去到一啲拉筋嘅環節啦。
咁我哋會主要去拉大家前面大腿髖屈肌呢一個段落。咁因為通常大家可能平時比較多嘅姿勢坐喺度，佢都係會比較繃緊縮短咗嘅。咁我哋要少少器材去幫手嘅，就要一張凳仔或者其實大家用梳化就得嘅啦，同埋一張墊。咁咧係大家要一張大概膝頭哥高度左右嘅凳。咁之後咧，同埋一張墊去墊住你哋個膝頭哥嘅。好，咁麻煩聽住我哋試下右腳嘅腳背放喺張凳上面。如果跪低呢下咧，有機會會唔穩陣嘅，我哋前面可以擺多一張凳仔或者台仔，去喺你跪低嘅時候慢慢扶住去跪低。係啦，因為單腳跪呢個姿勢都有可能會唔穩陣嘅。咁之後我哋喺呢個動作入面咧，如果你跪好咗之後，可以試下個人微微向後挨，之後個 pat pat 要黐住，擺咗喺張凳上面嘅腳踭嘅，貼住呢個位，應該會覺得我哋個人係保持直立啦。咁之後我哋就應該會覺得後面大髀嘅前面呢個髖屈肌嘅肌肉有啲拉緊嘅感覺，係啊。如果個拉嘅感覺唔係好強嘅話咧，我哋可以再配合埋啱啱教嘅盤骨前後傾嘅動作一齊做埋，係啦。跟住麻煩幫手叉住條腰之後，我哋喺呢個位置做多一個骨盤後傾嘅動作，就係個腹用力，個 pat pat 用力，將個盤骨向後擰，手指公要低過前面嘅手指嘅。咁之後呢一個位就會再拉得多啲㗎啦。好，我哋可以試下轉腳做埋啊！唔該 Kenji。係啦，依家就係拉緊後面隻腳嘅大髀前面。係啦，我哋亦都可以喺度試下做兩下盤骨前傾後傾，感受下條腰向前突咗嘅時候咧，我哋大髀前面係拉得少咗嘅。做翻後傾呢一下，我哋大髀前面就會拉得多啲啦，因為個 pat pat 同埋個腹肌要出住力。好，嚟到呢度。咁啱啱同大家分享咗一啲盤骨活動同埋拉筋嘅動作啦。咁如果大家平時喺 office 坐得耐啊，或者行得耐，條腰有啲緊啊唔舒服嘅動作，咁你就咁企喺度做一啲扭下條腰嘅動作，其實應該都會覺得舒服啲㗎啦。咁我哋大概每個動作可以做10下左右啦。咁喺舒服嘅位嗰度，譬如後傾到盡、前傾到盡呢啲位，可以停留耐少少，做啲深呼吸，咁樣嘅一個效果就會更加好㗎啦。咁今日嚟到呢度先啦，下次再見。